Chairman，吹咩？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咧 Chairman TV 啊，吹咩不專業影評啊！又係我阿倫良義咧同大家介紹電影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要介紹嘅呢一套電影咧就係《像我這樣的愛情》啊，英文叫做 Someone Like Me。未入場之前啦，都話翻俾大家聽咧，呢一套咧係一套3級嘅電影嚟嘅。咁點解會係3級電影呢？我就唔知啦。咁入場之前呢，就有呢個影前分享嘅，咁樣啊，導演咧都有啲片段咧想同大家講。咁佢咧喺現場嗰度咧出現咗嘅，我都錄咗俾大家睇。咁大家睇完再聽下我講啦。嚟到英皇戲院欣賞《像我這樣的愛情》，我俾啲掌聲，我哋導演譚慧晶喺開場前率先嚟到，想同大家打個招呼，同講兩句嘢。交俾導演先，係。非常之多謝大家今日特登買飛入場嚟支持，係啦。咁就我哋一陣影後都會再有嘉賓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就其實我都唔知道應該講咩好，係啦。我哋套戲27號先會上映嘅，咁樣。導演，不如我咁樣問下，即係《像我這樣的愛情》，我哋睇之前計，我哋講戲名先啦，唔講個內容住。其實呢個戲名同埋我哋英文名係 Someone Like Me，係咪都我哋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？其實呢個片名有冇咩含義，或者本身你點解會有呢個或者拍呢個愛情片咧？其實咧，或者我咁講，因為呢套戲首先就喺日本世界首映咗啦，跟住再喺香港嘅電影節就播咗。咁好多人都讚呢個係女仔嘅愛情，咁但係我想喺呢度講，其實像我這樣的愛情其實唔單止係個女仔嘅視點嘅，亦都係個男仔嘅視點。希望大家都會留意下個男仔嗰條線啦，咁樣。咁同埋呢套戲評為3級啦，咁我都想特登講下，希望你哋唔會失望。如果大家係抱住嚟睇3級片嘅諗法，或者係想睇一套情色片或者色情片咧，其實我希望你哋唔好失望，因為呢個絕對唔係呢個元素嘅，係啦。希望你哋唔好誤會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好奇嚇，咁就3級話咁，或者我哋都，如果大家真係有呢個疑惑，就影後我再同大家講咯。即係如果大家有呢個疑惑，就同我哋一樣。但係千祈就唔好抱住我係想嚟睇3級片嘅諗法咯，就唔係呢樣嘢啦。我唔想大家失望。咁呢個第一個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，因為好多影後朋友都問我嘅，就係social issue 呢樣嘢，即係社會議題呢樣嘢。咁可能因為我哋宣傳上面嗰個故事大綱啊，或者簡介啊，可能就寫咗好似好社會議題咁樣。但係我亦都希望大家唔好失望。如果你哋真係想抱住一個睇社會議題嘅戲入場，其實佢唔係一個好社會議題。我唔敢講話佢唔係一個社會議題，但係我唔係用一種社會議題嘅拍攝方式去拍咯，咁樣。個原因就係我覺得香港電影過往太多社會議題嘅戲啦。咁我覺得我要成為一個點樣嘅導演，或者係我要用一個點樣嘅個性 style 去完成呢部戲咧，所以我就冇採取一貫大家睇開嘅社會議題嘅方式去拍。咁希望呢個亦都冇令到大家失望。咁大家 enjoy 呢套戲啦，咁就我哋影後見。好啊，好快有應啊！好，轉頭見。亦都多謝今日我哋今日第一場啊，真係優先場。係第一場優先場，呢場第一場係。係啦，所以我完成 enroll 之後，導演會再翻嚟啦，同埋仲有個驚喜俾大家。轉頭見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大家聽完咗導演嘅分享之後，大家又覺得係點呢？咁樣入場嘅時候啦，導演頭先都講咗啦，喺度3級電影嚟嘅。咁我自己睇完之後呢，其實呢，佢裏邊呢係冇色情嘅內容嘅，亦都冇嗰啲粗言穢語啊，又冇暴力啊，但係有少少所謂呢關於性嘅暗示啦，同埋性嘅動作啦。咁唔知道呢係咪呢一度呢導致到佢變成咗一個3級嘅電影啦？我自己呢，入場之前呢，其實淨係睇咗張 poster， 我自己冇睇嗰個 trailer， 亦都冇睇嗰個故事大綱。我以為真係呢2個男女拍下拖講下愛情。咁原來呢一套電影呢係關於一啲痙攣嘅人士啦，或者係一啲傷殘人士。咁其實傷殘人士、痙攣人士，佢哋都係人嚟㗎嘛。咁點解佢哋唔能夠相愛呢？點解佢哋唔能夠
同另外一半有呢啲性嘅接觸啊，或者甚至錫啊咁樣呢啲拖手嘅行為，可能佢哋都會被屋企人啦、出邊嘅世界嘅人啦歧視咧。但佢哋身邊嘅朋友其實互相都非常之支持嘅。咁我睇完呢套戲之後咧，我確實係非常之感動。咁尤其是係阿廖子妤啦，即係阿宇啦，佢嗰個角色啦，佢個角色今次係演繹一個類似痙攣咁樣嘅女仔啦，佢唔能夠正常咁樣講嘢，同埋唔能夠正常咁樣喐動嘅。咁佢有少少類似腦癇啊，即係腦癇症啊。咁所以咧就導致到佢成日都會痙攣啊、抽筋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實質上，除咗佢身體係殘障，佢嘅思考啊，其實佢同正常人係一樣噶嘛。佢仲要本身係一個畫家嚟嘅，佢所有嘅嘢咧都係由工人姐姐同埋媽媽去照顧。咁變咗好多嘢咧都變咗係媽媽去做決定。好多例如佢畫咗嘅 artwork 裏邊，你知道做素描啊，都會畫好多人體啊、人像啊、雕塑啊咁樣咯。佢媽媽唔中意嘅嘢咧，就會咧喺佢嘅不知不覺嘅期間，佢瞓着咗啊，或者出咗街咧，就會俾人掉咗或者消滅咗嘅。咁所以其實作為一個人嘅生存，佢係咪連擁有一啲物件，唔好話愛情啊，都唔可以咧？咁呢一個係非常之要反思嘅一個問題嚟嘅。咁做佢媽媽呢個角色咧幾正啊，劉雅麗啊，我冇記錯嘅話，應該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嗰一位啊，好正。因為以前佢好靚好風騷，佢而家個年紀去到能夠做媽媽嘅時候，我估唔到佢真係好似一個阿媽，即係嗰種阿媽嘅感覺就係嗰種接你啦，跟住就係好嬲你遲返啦，又好擔心啦，但係擔心嘅嘢一定要講到出口啊，做到出面啊，唔可以暗碼底扮唔知啊，嗰一種好正啊！呢一個角色，大家入場嘅話咧，都記得咧要細心咁樣留意一下。咁當然啦，就要講下男主角啦。咁男主角就係陳家樂啦，佢個角色就係因為其實佢屋企咧都有同樣嘅傷殘人士，咁佢因為屋企嘅經歷，導致到佢對呢個傷殘人士會產生一啲類似憐憫嘅感覺、罪惡感。佢好想去幫佢哋，佢覺得唔幫佢哋咧就會可能會令到佢哋不快樂。但係咧，佢遇到呢個女主角阿宇咧，反而阿宇就係好正面咁樣去面對。而唔係陳家樂心目中嗰一種不快樂，所以係一個非常非常之矛盾嘅一個角色嚟嘅。咁所以完場嘅時候咧，其實導演咧亦都有帶家樂出嚟咧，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當然就拍咗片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睇完佢嘅分享之後，我再嚟做過一個總結啦。想俾大聲啲嘅鼓勵我哋嘅導演譚慧晶，我哋頭先講到今日要敬嘅就係我哋嘅演員陳家樂，有陳家樂。跟住呢個陳家俾兩位同大家打招呼，因為我哋第一場優先場喎，特別多謝大家入嚟支持嘅。導演先啦。多謝你哋特登買飛入場睇第一批觀眾，多謝。哇，咁近嘅你講。一手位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家樂。好多謝你哋今日入場睇呢套戲。我都未睇過香港版，我都好期待。係同埋我今日皮膚有啲狀態，所以戴咗口罩，唔好意思。香港版同東京版有少少唔同嘅咁樣係啦。所以今日嘅個觀眾朋友好幸福啊！睇咗一個第一次版本嘅第一次大銀幕嘅演出係咪香港版？係啦。咁我哋留翻俾觀眾。係因為今日時間唔係好多喎，呢一場個映後，不過導演就好想同大家多啲交流。咁不如有冇朋友仔可以同我哋分享你睇完嘅感受啊？呢一刻已經。因為我驚大家要啲沉澱一下，始終都係有好多情緒。咦，又咁嘅交流時候嘅一位朋友仔。頭先睇完呢出戲咧，就會覺得其實真係香港其實會唔會有咧？你又拍到好似真係好似好有需要咁樣，因為好似都之前睇到都好似悲觀嘅咁樣。咁但係睇完咗之後咧，咁就我會覺得其實香港冇呢啲嘢，其實都好似好落後咁樣咯，即係俾你。即係做完出戲出嚟，即係睇到之後，原來其實有一啲嘅少數或者弱勢社群，其實真係要
靠你哋，即係可能有留意到，先將呢一樣嗰個問題咧，令到人哋關注咯。我其實覺得非常之好睇，好多謝導演咁樣。咁另外咧，我想問下頭先你話有個日本版啦，佢日本版個 ending 會唔會係咪個 ending 唔同定係會點樣咧？我想問下。其實嘅 ending 都係一樣嘅。咁我自己 personal 係好中意嘅 ending 嘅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戲係女仔自主嘅，咁個結局應該交翻俾佢自己。係啦，我覺得觀眾亦都可以，究竟佢有冇揾翻個男仔，或者佢同個男仔之後有冇再 contact 或者點樣，或者佢之後自己條路點樣行，應該都係要交翻俾佢自己嘅。咁所以我就決定 open 咗個 ending 啊嘛。咁我亦都好多謝你提到我哋新長者朋友係，我希望呢套戲出咗之後，我希望更加多嘅新長者朋友會睇呢套戲啦。希望佢哋可以勇敢追求自己應該有嘅，或者佢哋本身已經需要呢樣嘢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 common 嘅，唔關身體有冇事事。就算入面嘅男仔女仔都好，其實我哋每個人咩叫做健康同唔健康先，咩叫完美唔完美？其實我哋每個人都唔完美㗎，就係因為唔完美先完美啊嘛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唔係話呢個少數嘅需要，其實每個人都有需要啊嘛。其實咁大膽講出嚟，我覺得係最好。咁其實香港到而家都係未有呢樣嘢嘅。咁我有做過資料搜集，就係曾經喺台灣做過呢樣嘢嘅香港義工同我講話，我話如果真係香港有人走嚟揾你幫佢，你會唔會願意咧？佢話佢冇問題，如果只要有人想做，佢一定可以喺香港幫佢做。係啦，咁我亦都希望你哋可以將呢個信息傳去。如果真係有新人者朋友想嘅，真係可以嘗試去做嘅。多謝大家關心呢個議題啦。好，咁日本版我真係好想知我哋真係日本版我希望呢個 ending 嗰個配樂有啲唔同嘅。日本版嘅 ending 係我哋嘅主題曲嚟，咁我哋抽起咗主題，因為主題曲有啲 sad，我就希望俾翻個希望，係啦，俾翻個希望後面咁咯。同埋阿叔亦都有好高嘅要求，佢就每場戲都有少少嘅唔同，就可能冇咗一格兩格咁樣，因為佢嘅對剪接上面其實大家都唔覺嘅，係啦，一般都唔覺嘅，但係佢就有啲剪接位有啲 in out point 有啲唔同咯，係。短係咪今次成個海報啊？我哋 even 個紫色都係阿叔一齊有。係啦，因為呢個顏色我覺得都撞得好靚嘅，即係好少粉紅色撞個橙色咁樣，都係佢親手設計嘅咁樣。多謝佢加持咗好多啦。係。好，仲有冇問題？咦，想問下啲角色嘅，阿周個男朋友係咪嗰個服裝指導？係啊，犀利阿周嘅男朋友係我哋嘅服裝我睇到個同美術。字幕嗰度咁啱睇張兆康啊。係啊，張兆康佢係好好，因為佢我哋啱啱籌備套戲咧，佢已經深夜打電話俾我投訴，佢話：喂，導演你個 budget 少過首部劇情喎。咁我哋其實套戲好多都係我哋嘅 crew 幕後去演嘅。問多少少男主角。嘉樂係。你係咪拍緊《扎色二》嗰時拍呢套戲？唔係啊，唔係，因為你見到個髮型，唔係爭咗好耐嘅時間，其實係。但係你點解又刻意剪翻嗰個頭？今次呢個造型係見完阿康同導演佢哋決定嘅，因為佢哋都覺得我之前一路俾大家觀眾嗰個印象唔係好啱呢個角色，即係佢覺得我比較陽光正氣少少嗰種感覺，咁佢哋就諗咗好多方法去想將我呢樣嘢去撳翻低啲，跟住佢哋就設計咗而家呢個造型。唔好介意啊，誤會咗啊！唔會係專登咁樣做嘅。證明你睇晒嘉樂啲戲，所以你好了解佢一個造型。我想問埋佢同惠英紅嗰套戲有冇分別？我試過。係啊，你又係做類似咁嘅。即係有啲光標嘅，即係嘉樂喺拍攝嘅時候。所以我奇怪點解會覺得你陽光嘅？其實如果你話喺演繹上邊係好唔同，今次我覺得呢個個難度係更加大，內心嗰個掙扎咧，咁同埋佢個階段比較長啊。其實喺我演呢個時候，即係佢唔係淨係大家見到呢一 part 就係服務阿妹呢一段時間，佢前期有一啲同家姐嘅一啲關係喺度咧，其實嗰啲都好難演嘅，因為你睇住一個親人由好正常到突然間變咗身障，咁你同家姐嗰段嘅關係由嗰個過程啦，都好痛苦嘅。喺演嘅時候，我覺得
最痛苦係呢段，雖然呈現俾大家睇嘅唔算好多，但係對我嚟講最難演嗰段時間反而係嗰一段。咁跟住之後遇到阿宇嗰啲係就另一個階段咯。咁所以嗰個時間線係比幸運是我更加長嘅，我覺得。所以我覺得難做啲，係。所以呢個角色對嘉立都好重要，都付出咗好多時間去，係好入心嘅一個角色。係因為呢個角色好彩係我遇到小天導演啦，因為佢俾咗好多空間我去自己去想像啦，去諗啦。咁我同阿健好似一齊經歷咗差唔多有4個月嘅時間。我每一日起身就係睇個劇本啦。咁喺個劇本入邊有好多問題，我用陳家樂嘅角度去問阿健呢個問題，跟住再代入阿健去答翻陳家樂。每一日就坐喺個床邊或者坐喺窗邊度，就喺度思考，喺度諗呢啲問題。每一日都花2-3個鐘去做呢件事。咁慢慢開始發覺，我了解到阿健，我同佢個心靈上有啲同步，我知道佢好多問題點解會有咁樣嘅解決嘅方法，咁我就覺得開始進入咗阿健啦。其實我都想打個岔嘅，因為大家可能睇到覺得哇個女仔演到咁好難演，其實我都想講，其實個男仔仲難演嘅。其實因為女仔係身體上面嘅嘢啦，但係男仔係精神上面內心嘅嘢，其實都係要好花時間。咁我每日見，因為我哋拍攝嘅日子係得18日，其實係好短嘅。咁佢每日喺現場嗰個狀態其實係好得人驚，因為例如我喺現場揾嘉樂去邊啊咁樣，你會見到佢坐咗喺個角落頭咧，係冇人敢行埋去，嗰啲經理人啊助手都唔敢行埋去。個狀態其實係佢要 keep 住嗰個狀態，因為我覺得陳家樂俾人嘅印象係好陽光、好王子、好靚仔咁樣。係啊，係真嘅。咁但係我就係唔要全部呢啲嘢，我都唔要啊嘛。咁嗰陣時係。開頭揀佢，我覺得我同佢都係一個冒險嚟嘅。咁但係我同佢好開心，我哋一齊去冒險咯。我好感恩呢樣嘢就係、是、佢每次都話喺現場交晒紙俾我，然後我每次聽到我都冇管動，但係我扮冇嘢咁行開啊嘛。係啦，咁我又唔想，我從來喺現場都冇話讚佢演得好，或者係同佢點樣好 deep 嘅溝通，或者要佢點樣做。佢中意點樣做都得，但係佢要俾到我哋知道佢就係阿健咁樣咯。咁佢喺成個過程入面真係做得好好，但係我每次都即係俾到佢一種好似點解導演好似仲未滿意，其實我係滿意，但係我永遠都唔會，我都永遠都唔會俾佢一個好 positive 嘅回應，令到佢更加喺現場咧係。但係我就係想佢咁樣咯。我喺佢眼上面，我見到佢，我一定要做到，我一定要做到俾你睇。我睇到佢嗰種咁樣嘅力量咧，我就好開心啊！真係。多謝導演。到啊！我講多少少就係我今次喺呢套戲入邊咧，我同小天，我唔知點解會建立咗一個關係，就係我好似想我將我所有嘅嘢我都交晒俾小天，等佢去幫我去提升咁樣。即係我有陣時衰到係，我覺得自己係想將條命俾咗佢。我講真㗎。我係睇得出佢真係好俾晒自己。因為講真，好坦白講，我係一個咩人先？即係我都係一個籍籍無名嘅新導演啦，係。但係一個演員可以咁相信你咧，我其實內心係好 touching。但係嗰18日入面咧，我係唔理佢㗎，即係我係好酷對佢，好苛刻㗎，其實係啊，但係我就係中意，我係好苛刻對佢，我係真係唔係好理佢，我話你唔得再嚟啦咁樣嘅，就 OK 啦，夠剪啦，即係令到佢真係有一晚話佢翻到去真係你自己講啦，係咪啊？分享下嘉樂。你哋想問我問題定我講呢個故事？你講呢個，好想聽呢個故事。嗰一日係做嗰場戲就係而家大家見到我去執蛋糕嗰場戲嚟嘅。咁嗰場戲係我一個情緒上面有一個好大嘅宣泄啦。咁其實拍呢場戲，你而家睇到呢個咧係第2日拍嘅，第2次嚟嘅。我哋第1日係拍咗另一個版本嘅。咁個版本咧係我好盡力去做嗰場戲啦，去演啦。導演亦都係走咗出嚟。即係佢直情去到某個位，佢唔睇 mon，佢走咗出嚟，坐喺我嘅對面，去 push 我，
因為導演有學過一啲戲劇堂啦，咁佢用咗啲戲劇老師嘅方法去 push 我嘅，真係崩潰緊嘅咁嗰陣時我成個人嘅狀態。但係當拍完之後，我睇到導演翻返去睇 playback 啦，咁嗰場戲差唔多拍咗10零分鐘，咁睇 playback 佢又用翻10零分鐘去睇喎，咁我一路都 hold 住咗嗰個成個情緒啊，成個狀態都維持住喺度。但我又望到小天導演，佢皺眉頭喎，佢冇一個好滿意嘅表情話俾我聽喎。咁但係嗰場戲係嗰一日嘅最後嘅一個shot 嚟嘅，一個 take 嚟跟住好多嗰啲監製啊、製片啊，甚至係啊，個製片組企喺我隔離，全部都喺度，即係意思就話，喂，好收工啦，冇錢啊，冇 OT 啊，大佬。好大壓力，好大壓力。我見到佢好大壓力，但係佢就係佢覺得爭少少嘢，咁我唔知係爭啲乜嘢啦。佢覺得爭少少嘢，佢好似唔到佢嘅要求，咁佢好緊張，好大壓力，全世界都逼緊佢一定要嗌收工。咁佢呢個時候就行咗出嚟同我講，OK， 夠錢啦！哇！咁我個心梗係超級唔舒服啦，我用盡我嘅所有，我交晒俾導演，但係佢換嚟嘅只係一句 OK， 夠錢啊！夠錢咩叫夠錢啊？係粗口嚟嘅呢句。咁我好心痛，好唔舒服，即係咪我真係一個咁唔好咧？我係咪做得咁差咧？點解會咁樣嘅咧？咁我一路喺翻屋企嘅過程入邊，一句聲都冇出過，係咁不斷問自己問題，我爭啲乜嘢？我爭啲乜嘢？我翻到屋企，我坐喺床邊度都唔瞓，嗰陣時凌晨7、8點㗎啦。我翻到去坐喺床邊度，咁就諗咗好耐，就整醒咗我太太。我太太望到我就問我咩事，跟住我就即刻個情緒就出嚟，就同佢講話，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好，我冇辦法令到導演滿意，我令到佢只能夠嗌夠錢，我覺得我個心好唔舒服，咁我情緒好喺佢面前就流露咗啦。咁跟住我太太就好好啦，就整咗個麵俾我食，就叫我冷靜啲，我哋諗下咩解決方法，會唔會可以再拍多次啊？同導演講啊，主動啲啊。咁當我冷靜完啦，我諗住鼓起勇氣揾導演問佢咩事，係我哋可唔可以嚟多次？呢個時候導演好好，佢主動揾翻我，佢同我講話可唔可以拍多次？我覺得你唔夠好，如果你再做好啲嘅，你一定會俾觀眾有一個更好嘅演員嘅形象。佢仲有好多説話嘅，我唔講太啦，收埋啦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就係等你呢句導演，你唔好，你一定要同我講㗎，因為你唔講我唔知點樣做。你同我都好想進步，我都好想去改變，我好想俾觀眾睇到我係有突破，有唔同。如果你夾硬要咗嘅，咁即係都係以前嘅我咯。咁我就係好希望佢可以同我講，我哋一齊努力嚟多個。跟住佢問我可唔可以，我話梗係可以啦。跟住我哋係就喺第二日度，係啦，好多隻劇組咯，嗰隻監製啊，即係排除萬難，求劇組俾多次機會我哋拍。跟住就係大家頭先觀眾見到嘅第二個版本。我哋再次俾啲掌聲，好大家。因為頭先佢講話18日入邊，我哋係拍得好辛苦，但係佢寧願犧牲一啲時間去接多一場戲俾我再拍多次，佢就係想我有更好嘅表現俾大家睇。所以好多謝導演俾咗機會。多謝，好開心嘅一個故事。好，咁我哋暫時傾到咁多先，不如轉頭喺戲院門口再同大家交流啦。不如呢個時候就邀請嘉樂同埋導演同我哋全場觀眾一大合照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你哋。我哋套戲27號就會上映啦，希望你哋會帶朋友嚟睇。多謝。好，多謝你哋，多謝嘉樂，咁不如兩位嚟就嗱，大家咧就睇完阿嘉樂同馬導演嘅分享啦，大家又覺得呢一個故事係點樣呢？嘉樂咧用咗好多心機去演繹，導演咧亦都用咗好多唔同嘅演戲方法去想嗰一種情感嘅表現。阿宇咧做嗰個角色咧非常之難嘅，因為佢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好似傷殘人士嘅動作啦，佢講嘅説話啊、語氣啊、呼吸啊，所有都做得非常之似。但係嘉樂咧要做嗰種內心戲咧，係真係好難嘅。如果你冇身邊真係遇過一啲咁樣嘅情況，你未必會識演呢一樣嘢，所以確實咧係非常之值得咧加分嘅嚇。咁嗱，今日啦我都要講下呢一個吹咩嘅電影推介啊！我確實咧係俾好高分啦，係俾5星嘅。咁因為我自己覺得傷殘人士都係人嚟嘅，幾時先至會得到人公平嘅對待呢？
人係應該有自己選擇嘅權利，有權利去 say yes， 同時間有權利去 say no 㗎嚇。咁今次呢，阿宇同埋阿嘉樂嘅演技呢，非常之精緻啊，非常之精細啊，每一句、每一個呼吸、每一個動作都能交代呢，人係好需要去愛與被愛嘅。咁今次呢，我確實係覺得非常之正，尤其是呢，嗱，劇透少少嘅，就係佢 ending 嘅嗰一刻，阿宇講咗一句説話，一個傷殘人士就唔可以做愛咩？一個傷殘人士就唔可以叫雞或者叫鴨咩？佢係人嚟嘅。哇！呢一句係令到個世界好似突然間眼前一亮咗咁樣啊！咁所以咧，大家鍾意咧去睇一啲可以令人反思嘅故事咧，呢套咧確實係值得入去戲院嗰度去睇嘅嚇。咁都講翻啦，我自己嘅感受啦，就係究竟咧情為何物咧？一種咧係關心，一種係憐憫。每一個人都需要有一種愛去填補佢心目中咧嗰個空洞啊！但係嗰個洞填咗係咪等於修復咗咧？咁我都自己咧喺度拋翻個問題俾大家去思考下啦。咁啦，好多謝咧今次阿 Bon 咧請我去睇呢套電影啦，又可以見到阿導演同埋阿嘉樂啦，去同大家一齊分享啦。咁希望大家都會入戲院去支持呢一套電影，確實係可以睇到另外一個世界觀，同時間都會令你嘅眼界大開，同埋有所得着。記得啦，今次啦呢一套電影咧係3級嘅電影，佢唔係一套色情嘅電影，又唔係一套暴力嘅電影。咁咧原來咧頭先導演都有講係有日本版同埋香港版嘅分別嘅。喺字幕我睇到尾嘅時候咧，主題曲係出現咗方皓玟呢個名字，但係香港版我係冇聽到方皓玟呢首歌嘅。咁因為導演話可能太過 sad 嘅關係，佢係剪走咗呢首歌，換咗另外一首歌嘅。咁所以日本版反而先聽到主題曲，香港版咧就未必聽到主題曲啦。咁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係咁多啦，大家都繼續咧支持我哋，like 我哋，訂閱我哋，係咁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